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咁我而家咧會講一講點樣喺我哋嘅學校網頁嗰度咧去瀏覽翻一啲嘅相簿，同埋咧點樣下載啲相片嘅。咁大家咧可以去到呢一個 Facebook 呢個 icon 呢度，咁然後咧一 click，跟住咧我哋可以去到呢個 Photos 呢個位置。如果你嘅設定係中文咧，會出現咗相片。然後我哋可以去到呢個位置，呢個 Albums 呢個位置。如果中文顯示咧，就係一個叫做相簿。跟住你就可以睇得翻咧，以往我哋曾經post 過出嚟嘅一啲嘅相片噶啦。假如我想睇翻呢一個活動，參觀創意數學學習室，我只要 click 入去，揀翻張相。咁就我可以瀏覽翻以往嘅相片啦。如果我想將呢張相去 save 咗落嚟呢，我只要喺張相呢個位置 right click， 咁將佢 save as 一個嘅 image， 你可以擺喺一個 desktop 一個位置，然後儲存就可以啦。